燒鵝髀腸粉啊，大隻嘅燒鵝髀凍住喺度。試下嚟佛山，第一次聽到呢度有燒鵝髀腸粉，同啲 friend 去整晚餐 ，Let's go！今晚食嘅呢間啊，喺度裝修啊，好有佛山嘅味道。3位啊 ，OK，睇下中意食啲咩新鮮豬雜？咁多豬雜啊？係啊，全部新鮮，幫佢執正佢。皇后天梯，反正3個人，幫你執斤半左右啦。竹腸好靚啊，再整多嚿格沙 ，OK 噶啦。竹筋、竹腸、竹稱啊，1斤4兩餃，斤半，有燒烤。全部新鮮啊！仲有手掌咁大隻嗰啲生蠔啊！哇！呢個生蠔大隻，呢個點賣啊？呢個8蚊雞一隻。攞我隻手對比下，知道幾大隻？大致都 OK 㗎嗱，都係新鮮啊！係燒鵝新鮮出爐啊！燒鵝靚喎，燒鵝可以點整啊？燒鵝髀腸粉啦。點心都係純手工現包啊！咁多餡嘅喂？有單獨包。水魚雞煲。哇！啱啱出嚟，好有鑊氣啊！哇！上啦食啦食啦，睇佢啫呢個真係靚，啫嘅水魚雞煲，成塊水魚皮啊！得喎，啫得好入味喎。係。嗰個辣椒俾得幾香。我睇佢啱啱開蓋嗰陣就流口水。煮完出嚟咧，佢唔係話嗰隻好嫩好滑嘅，好有韌性啊！香味真係夠足，啫得真係香。試下佢哋嘅啫雞。啫雞比較嫩滑嘅，同樣一煲嘢裡面，我覺得水魚啫得仲入味啲。我覺得它水魚做得很好，為什麼？味道剛剛好，不會太鹹。呢度是很濃郁的味道，但是不會說很鹹。點咗佢哋嘅香辣牛雜煲啊，睇落都係好入味啊！呢個牛肚，牛百葉點樣？試下啦，我想夾嘅俾你夾咗。牛肚，哇咁鬼辣嘅喎，原來整多2嚿牛雜，除咗炆得夠入味係真係炆得夠腍噶，冇牙佬都食過。椒鹽好多種類，整咗個椒鹽蝦，炸得幾香下。椒鹽咧炸過咧，成隻蝦可以就咁食晒。蝦嘅賣點係新鮮，幾唔錯啊！個肉質食得出新鮮。整隻牛蛙髀先，俾我啦，俾嚟，一人一隻，一人一隻。咁你兜我噶咯喎。牛蛙整嚿大腿肉，有種唔同感覺啦。香嘅都係椒鹽好，仲有啊，仲有豬雜粥、燒鵝腸粉啊。我屌！燒烤上㗎啦，好鬼大隻嘅呢個生蠔，蒜蓉烤呢個帶子又係睇落真係好新鮮，嘅手板咁大，8蚊雞，夠晒新鮮。驚豔嘅係佢每道餸調嘅味道真係唔錯。咩嚟㗎？帶子。帶子燒得睇上去乾身啲，我呢個。好厚身啊！新鮮出爐啊，純手工㗎。我睇到真係好靚啊，好大粒啊！乾蒸燒賣、牛肉球。一個特色我食下飯食粒乾蒸。皮薄，裡面全部都係肉嚟嘅。呢個爽啊，啖啖肉。好難得㗎，依家有啲地方可以話咁樣手工包完咁新鮮食材。再嚟試下我哋呢邊嘅牛肉球，俾咗少少馬蹄啊，比較爽口，少少陳皮同芫茜落去幾香。可以話真係童年味道啊！燒鵝髀腸粉啊，一睇呢個色水就知好入味啊！大隻嘅燒鵝髀凍住喺度，呢個現拉嘅布拉腸嚟嘅。腸粉好順滑，雖然味道咁足下，但係仲食到嗰個米漿味嘅。第一次食燒鵝髀真係可以咁入味嘅。試下佢呢度有名嘅豬雜粥啊，夠晒新鮮啊！點咗斤半啊，好足料啊！皇后啊、天梯、格沙肉、豬肝啊，全部新鮮豬雜擺晒出面啊！冇米嘅喎，全部都係料嚟㗎。好足料嘅呢個豬雜粥。新鮮豬雜食得出咧係嗰種爽啊，好嫩滑嘅。我哋中意食嘅咧就係呢啲煲到綿晒嘅，啱出爐嘅澳菜馬蹄肉煎餃，煎餃好大隻啊！全部都係啲餡嚟嘅，個現包嘅，一啖咬落去咧，仲有汁水流出嚟。最尾我覺得都係味道喺呢度排第一嘅，食材新鮮，份量大份量足。知道佛山咩好食嘅咧？評論區同我講，再見，來回煮我手。